Hello， 大家今日嘅快樂分兩段，早上喺店裏忙住，晚上同一班老友記吹下水、飲下酒、傾下心事。歡迎收看我的一天，你們好啊！基本上我現在要回實體店。大家好啊！而家化完個靚妝，成個女人生晒嚟。而家呢，我就要去實體店開一回工，假裝很忙嘅樣子，然後晚上又跟我朋友出去吃飯咯。Hello 啊！我又翻嚟我哋嘅實體店度幫倒忙啦。今日實體店好多人啊，今日係週末啊嘛。但係今日嘅冷氣咧好似唔凍咁，我先發現原來個冷氣格咧，大家一直都冇清洗過，成尺咁厚嘅毛毛喺入邊啊，好似毛豆腐一樣。暴力安裝工件兒，是寵物來的，可唔可以摸佢㗎？可以啊。神奇的手感。今日店入邊嚟咗一位特別嘅客人，沒錯，就是我。佢好脾氣啊！佢唔噔，今天的不知道多少。是天受不了的檸檬茶。實體店新翻咗呢個袋同埋呢對鞋，我都好中意啊！咁快，我哋實體店都開咗差唔多成年啦，真係好多謝大家對我哋實體店嘅支持。經營一間實體店真係唔容易噶，因為瑣碎事情實在太多啦。但有你哋嘅信任同幫襯咧，我覺得一切都係值得嘅。咁當然啦，我哋都有好多做得不足嘅地方，我哋都係努力會提升自己嘅服務體驗啦，令到客人會有舒適嘅購物體驗。下班咯，怎麼褲子都不換了你？因為天氣太熱了，謝謝。係咁依忙到6點幾，同朋友出去食個晚飯。今日嚟到一個小區居民樓下嘅一間日料店。咁咪運咯！嗱，我同你一樣都係個同生仔咩？我就好鬼鼠啊！ Hello， 好耐冇見林允啦。其實我哋嘅關係一直都好好嘅，只不過我哋實在係太忙冇時間見面啫嘛。大家又喺度亂傳話我哋絕交，過分啦吓！今日真係去到邊都見到蜥蜴，咁耐冇見，濕下個小嘴巴都要嘅，冇錯啦。又是到了車時嘅時候啦，第一次食半熟馬友啊！呢個口感呢，就係入口瞬間，油脂慢慢喺你嘅舌尖上化開，佢唔怕腥喎，開頭會驚好腥。呢間寶藏小店呢，係林允佢哋推介俾我，就喺我實體店附近咋，我覺得大家都可以值得嚟試一試嘅。佢哋話係沙灘牛肉。呢隻雞翼呢，好好食啊，外脆內嫩，一口爆汁嘅感覺，好正，我一定會返去再食過呢一隻雞翼嘅。陸陸續續咧食咗好多嘅串燒啦，我哋係食得出咧，老闆係花咗心思喺食物度，每一道菜咧都有佢自己嘅味道同埋佢嘅小心機，係唔係嗰啲咧流水線呢啲啦？你明唔明我講緊咩廢話？明白。好入喎，要唔要攣下啲麵啊？麵啊，我驚我忍唔住吔一隻。呢個蝦係川香對家。老友記嘅聚餐少唔得咧，就係分享自己近排嘅日常啦，同埋一啲搞笑嘅自嘲啦。品嚐完美味嘅晚餐之後，就開始笑話攻擊。有媽咪嘅地方就有我嘅笑聲，我覺得佢全家都係一個好好笑嘅笑話。你睇我笑到流晒眼淚。我明飲2罐，3罐就係我嘅封頂。冇錯，我個剎車皮又剎唔住啦。睇下呢個造型就知道我開始入魔，家家又走咗出嚟啦！救命啊！我不想回看，所有嘅聲音我都係校咗冇聲嘅，因為我自己睇唔落眼，淨係想笑下鬧下，點知傾下傾下，朋友忍唔住喊咗出嚟，唔知係某一個點上面觸發咗佢心入邊嘅委屈，有啲委屈唔需要講出嚟，但係有人陪你一齊喊，陪你一齊嘆就已經夠晒啦。總有高有低嘅，順境嘅時候唔好驕傲，逆境嘅時候都唔好灰心，起起落落本是係常態，咬牙撐過去呢，前路一定會慢慢明朗嘅。踏實行好每一步路，時間一定唔會辜負努力嘅人。每個人都有自己表達唔出嘅情緒，包括我自己都係，亦都有解唔開嘅心結，接受自己嘅唔完美，接納心底入邊嘅缺陷，慢慢同自己和解。呢位朋友呢，表面係嘻嘻哈哈，實質上呢，顧慮嘅事情都好多。我知道佢唔願意同人哋分享佢內心嘅委屈，但係我希望你可以一直保持一個有個性、有執着、有自己想法嘅一個活生生嘅人。將情緒發洩出嚟都係一場好好嘅修煉，毫無懸念、毫無意外，又係我醉得最勁。好彩我有一個好細佬咋，我打電話俾我女同埋我老公，全部人都唔理我，得我細佬車我返去啫。拜拜啦各位。